係你個貓貓 lady 啊！今日去咗旺角呢度咧，睇下啲篋，啲行李篋都好平，啲行李篋都好平。Hello。係啊，我哋睇緊啊，買緊行李篋啊。係啊，係啦，我哋睇下啲篋。有啊。啊，都好多顏色啊，好靚，有啲都係百零蚊有一個咯 ，OK 嘅，幾靚，好多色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就買一個，即係嗰啲16寸嗰啲啦，就係啊橙地色嘅，橙地色嘅，就都 OK 嘅，都幾靚嘅裏邊都。咁佢啲碌嗰啲咧可以自己換咯，啲碌可以自己再換過咯，如果耐咗咁樣咯。係啊，呢個就16寸咯，150蚊咯。係啊，如果你平時粗用啊，去旅行啊，都抵用嘅。係啊，你都係攞嚟拉啫嘛，擺衫啊成啊，都抵用嘅。咁樣我哋睇下，150咯呢個16寸。佢有乜可以教我？係咯，裏邊就咁樣嘅。唔係，我話你教我點樣開？開乜嘢？個篋啊，閂咗佢啊！阿妹，你兩件衫擺到唔得啊？係。一閂啊嘛？得先，擺唔擺喺度啊？係呀，等，開咗佢先。咩樣啊？加埋落去啦，得㗎。擠晒落去咁擠得㗎啦。係啦，試下擠落去先。夠啊，個空間都好大。嗰個嫲嫲我自己。係喎，個空間都好大。係啊，可以擠好多嘢㗎。係。嗰個嫲嫲我自己識啊。幾靚嗰隻色喎。OK。幾搶眼。嫲嫲點樣識㗎？睇。嫲嫲點識啊？係啊。其實你擠衫你唔使識啦。好隨便。咁而家零。係。我攞個旅行㗎嘛。呢粒紅色嘅就撥住佢，拱實，唔好放手。係。咁令咗你所需嘅密碼放翻手，就係你嘅密碼。好。我而家識咗先。即係懟上去，我啲指甲。我幫你改啦，你講咩 number 啊？423。就係旺角花園街呢度咯，係啊。佢都好多篋買啊，有大中細都好多 size。我哋買呢個係16寸嘅橙色嘅，就150蚊。佢個篋裏邊側邊都有防撞，嗰啲防撞嗰啲質地都 OK 咯，係咯。咁大家有時間過嚟揀下啦。我覺得粗重都 OK 嘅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